哇！上面係私樓住宅，葵涌花園商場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門口。我呢個葵涌花園商場呢個位，又係嗰啲結構似係戲院嚟喎。真係資深嘅網友，可唔可以留言講下呢個係咪戲院嚟啊？我估嘅啫嗱，勁啲格局勁似喎。呢度係大白田街葵涌花園商場，前身呢個位唔係戲院，在線等啊，在線等有呢個入口添喎佢。嗱，而家呢度係一個觀音道堂，應該係。咁即係話佢裏面嗰個空間好大啦，咁真係有機會係戲院嚟喎。好，唔好理啦，我哋而家正式入商場探索一下啦。好，咁呢度有個 fitness 啊，係啦，喂，入到嚟咁得意嘅，係有樓梯落去下邊，呢度得759冇嘢睇。好，咁啊樓梯落咗嚟先咯。哇，都係健身室嚟嘅。好，健身室揈過嚟呢邊咧，就係走唔甩嘅淘寶自提店。每個商場都會有嘅淘寶自提店。好，哇！跟住有啲女士時裝店，即係女裝店簡稱。冇乜嘢喎呢邊咧。好，補習社啦，都係頭先我哋喺呢個位嘅。前面有冇嘢睇嘅？前面都應該冇嘢睇喎。好，咁呢邊咧？哇！呢個商場似乎好快行完喎。咁啊 ，nail 啊，美甲店啊，呢度又係時裝鋪啦，髮型店啦，呢邊咧係啊，呢邊先啦。速剪店啊，補習社需求好大啊！呢度補習社真係。跟住呢度係商場嘅電梯大堂，就上去上面嘅葫蘆園啦，冇乜特別。1至3樓葫蘆園好大喎，3層嘅葫蘆園。然之後咧，呢度有條好 old school 嘅樓梯喎。哇！睇下個平面圖先。葵涌花園商場得2層啫 ，LG 同 UG 鋪頭得咁多，真係勁少鋪喎。商場入口和宜合道，咁啊繼續行睇下啦。呢邊有啲咩？華美時裝花店，食我底哦71便利店，即係嗰啲食我底應該係小食店。葵涌花園商場，另一個出口出返嚟就係小食店。小食店，呢度就係另外一個商場嘅面貌啊！咁最後都影下呢個葵涌花園商場另一個角度啦。呢度係葵涌打磚坪街啊！影下呢個角度先，哇，睇得唔得？應該得啩？葵涌花園商場上面已經變咗老人院啦，5
唔知以前上面係咩嚟嘅咧？希望啲網友可以補腦一下啦。又老人院嘅前身係啲乜嘢？呢度嘅速展係55蚊喎，行前啲嗰間就50蚊喎，真係競爭激烈喎。歡迎分享、讚好、留言，當然係最好嘅訂閱埋我嘅頻道啦。歡迎加入會員支持本頻道營運，亦都可以 Super Fans 請我飲杯咖啡㗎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